歡迎繼續收聽今日呢一集踏上征途。至正11年，即係公元1351年，元朝呢匹就死嘅瘦駱駝呢，終於頂唔住啦。咁呢個時候呢，我哋可以首先揭開琴日所講嘅嗰個謎面啊。點解宰相脫脫堅決要收黃河河堤係唔啱嘅呢？嗱，其實呢個願望就好嘅，但係佢實在就唔懂得嗰班反對佢嘅人嘅苦心。因為當時嘅元朝呢，真係好腐敗，嗰啲腐敗嘅官吏嘅所作所為呢，係佢所唔了解嘅。嗱，當其時係咁嘅，朝廷就命令沿岸17萬勞工修河堤，下邊嘅各級官吏呢就嗨咯。點解啊？有錢揾啊嘛，就等於你要做工程嘅，而家接到單大嘢，哇，仲唔係發達係嘛？首先，皇帝撥落嚟修河嘅工錢係可以克扣嘅，民工啲口糧係可以克扣嘅，咁呢筆收入好勁嘅。再落嚟工程嘅費用又可以克扣嘅，反正黃河泛濫，有排都浸唔死我呢班做官噶，係嘛？咁以上講呢啲咧，就係負責管河務嗰班人就咁搵錢。咁如果唔係管河務嗰班又點搵錢啊？都好簡單，你咁大單工程就一定要搵人做嘅。咁啲人去邊度搵呢？就梗係落各個鄉村去搵啦。見到男人做得下嘢嘅，帶走。理由啊，修河堤咯，搞國家建設咯。做咩啊？夠膽唔去啊？啊，唔係，即係夠就唔夠膽唔去噶。不過就即係確實唔係好想去，咁都得。嗱，有冇錢啊？攞錢嚟啊！冇錢啊？咁翻屋企睇下有咩值錢嘅俾我帶走啊！咁即係大家明唔明啊？咁咪搞亂晒個社會秩序咯。所以我哋話呢個宰相脫脫真係好可憐。佢可能係一個好好嘅理論家，但係佢真係唔係一個實踐家。好啦，搞咁多嘢，全國人民被壓迫咗之後，於是一場我哋耳熟能詳嘅好戲上演啦。嗰班民工挖嘢挖到山東嘅時候，喺河道下邊挖咗一隻眼嘅石人出嚟。石人嘅背部刻住幾隻咁嘅字：石人一隻眼，超動黃河天下反。仲未得止，呢班民工仲要發現，咦？呢幾句嘢唔係新作㗎，好似喺我哋工地上唱幾年㗎咯。咁於是乎，咪人心思動咯。嗱，呢場戲咧就好經典嘅，真係長演長有。但凡起義之前呢，硬要搞啲咁嘅嘢嘅，呢冇法子。當其時嘅人係受呢套噶嘛，而跟住落嚟發生嘅事情呢，就理所當然啦。幾日之後，喺朱重八乞食過嘅地方永州，即係而家嘅安徽阜陽呢度，韓山童同劉福通開始起義。嗱，佢哋嘅起義呢，同以往嗰啲起義就冇咩唔同嘅。照例搞咗個宗教組織先，今次呢個叫白蓮教。咁同埋，既然起義啦，領隊嗰個身份梗係有啲交代啦。於是乎，做咗8世農民嘅呢個韓山童，突然間話自己我其實姓趙噶噃，係宋朝嘅皇室嚟噶噃。而劉福通呢，亦都無啦啦成為咗呢個劉光世大將嘅後人。但係好可惜，佢哋嘅命運同以往第一個農民起義領袖陳勝吳廣佢哋嘅命運係差唔多，先係起義，然後俾人鎮壓，跟住就後來者居上。但係你唔好理，盡管佢哋嘅起義係不成功同埋冇乜新意嘅，但係完全唔妨礙佢哋喺歷史上嘅偉大，因為喺史書上永遠咁記錄住公元1351年，韓山童、劉福通第一個舉起反抗元朝封建統治嘅大旗。嗱，自古以嚟咧，建立一個王朝係好難，但係如果要毀滅一個，係相對容易好多嘅。正所謂牆倒就眾人推，破鼓就萬人錘，都唔係冇道理嘅。喺短短嘅1年時間內，當其時睇落去仲好似好強大嘅元朝帝國，總共發生幾十起暴動，幾百萬人參加起義軍。當年嘅蒙古騎兵就縱橫天下無敵手，不過可惜而家就不復當年之勇，都拯救唔到呢個危局。呢個時候嘅元朝帝國就好似一埲牆，俾白蟻蛀通咗噶啦，邊個過嚟伸一腳即刻冧。
咁我哋講咗好多當時嘅政局，但係呢個時候嘅朱重八喺度做咩呢？對唔住，人哋仲喺和尚寺入邊撞緊鐘嘅。因為從種種跡象睇嚟，佢完全冇參加起義軍嘅企圖。雖然佢同元朝有住不共戴天嘅仇恨，但係對於一個只係普通人嘅朱重八嚟講，起義好危險噶噃，俾人捉住要殺頭噶噃。咁呢單嘢梗係要從長計議啦。好啦，講翻呢個朱重八呢，喺和尚寺入邊呢，本身嘅生活呢就係枯燥得嚟，但係好有規律。但係好死唔死，呢啲咁枯燥而有規律嘅生活呢，都俾起義嘅熊熊烈火就打到亂晒。但係更加具有諷刺意義嘅就係，其實搞亂呢啲嘢嘅呢，就唔係當時嘅起義軍，而係元朝嘅嗰班官吏。因為喺呢個鎮壓起義軍嘅戰鬥當中呢，如果你打敗仗呢，係要俾上司責罰嘅。咁但係鎮壓起義嘅任務又必須要完成嘅，咁打又唔夠打，又要完成任務，咁點辦呢？咁於是乎，元朝嘅嗰班官吏咧就決定啦，不如咁啦，我哋搵啲老百姓嚟搞下啦。嗱，我哋係打唔敗啲起義軍啊，咁但係我哋咧就可以因為捉啲老百姓去交差噶嘛，咁啊將佢哋當係起義軍殺鬼咗，咁咪得咯。係啦，所以當其時擺喺朱重八面前嘅形勢咧，好嚴重嘅。即係換句話講，你唔去起義，一樣有可能俾人當係起義軍殺咗。但係如果你真係去起義咩，又吉凶未卜嘅，因為萬一俾元朝軍隊打敗咧，一樣係冇命嘅。點辦好咧？就喺呢個時候，一封信徹底咁改變咗朱重八嘅命運。呢封信呢，係一個佢由細玩大嘅朋友叫湯和寫俾佢嘅。信嘅內容就係話：兄弟，我而家已經參加咗起義軍啊，做咗千戶長添啊！咁兄弟希望你嚟參軍，我哋共圖富貴咁樣。朱重八睇完呢封信之後，其實好鬼驚，不動聲色嗱臨將封信燒咗算啦咁。因為佢呢個時候完全都未有參加起義嘅心理準備。但係好唔好彩，就喺當晚，另一個和尚即係佢師兄走嚟話俾佢聽：喂，有人知道咗你睇呢個義軍信件嗰單嘢啦，而家準備告發你啊咁樣。咁就冇辦法啦，咁即係逼死我朱重八啫。跟住落嚟冇得揀，得翻三條路：第一，繼續匿埋喺寺廟入邊等運到；第二，即刻着草；第三，就去造反啦咁。咁但係咁複雜嘅問題，當其時嘅朱重八係諗唔明嘅，抉擇唔到。於是乎，佢揾咗個人問意見。呢個人叫周德興，大家可以記住呢個名，因為遲啲咧，我哋會陸續提到佢嘅。但係呢個周德興咧，可惜當其時亦都冇乜好主意俾朱重八，佢淨係幫朱重八占咗一卦。占卦嘅結果係咁樣嘅：卜圖卜手則不吉，將就空而不妨。咩意思咧？即係話你如果走佬或者踎喺度咧，都係唔老禮嘅。如果你去選擇造反咧，可能反而會冇事咁樣。唉，咁朱重八就真係明白自己已經冇退路。原本諗住老老實實過下日子，種翻幾畝地，孝敬下父母就唔得啦，已經家破人亡啦。咁啊，就算匿埋喺和尚寺入邊搵餐飽飯食啫，而家都要俾人告，都可能要俾人斬頭，咁真係冇辦法噶，忍無可忍噶啦噃。係咁就反啦，所以就咁樣，湯和就成為咗朱重八嘅第一個戰友，而佢喺今後嘅日子裏邊，將會陪同朱重八一齊行完呢條艱苦嘅道路。元至正12年，即係公元1352年，地點亳州城。呢個時候城池嘅守衛者呢，就係郭子興，佢喺佢個元帥府入邊呢，就拗晒頭，度緊橋就度唔出，因為亳州城呢個時候呢，就俾元朝軍隊圍住好耐啦，再咁落去呢，就守唔住噶啦。就喺呢個時候，佢手下有個軍士嚟報告，話捉到個奸細，希望領導簽個字，然後我出去啄咗佢咁樣。嗱，如果係平時呢，郭子興就一般唔會問嘅，俾個士兵直接攞個令旗出去殺人就係噶啦。但係今日呢，佢就多口問咗句：你點知嗰個人係奸細？個軍士就話：呢個人啊，話佢自己嚟投軍嘅，而家我哋俾元朝軍隊圍住啊，邊人嚟投軍啊？
佢啊一定係元朝啲軍隊咧派過嚟啲奸細嚟嘅。郭子興聽完之後都爭幾乎笑出嚟。咁又係嘅，投乜軍啊？元軍咧就快打入嚟啦，你呢個時候先嚟投軍，你想試麼？但係佢同時又好好奇，呢個咁蠢嘅奸細到底係咩人嚟嘅咧？咁樣，於是乎佢騎馬去到城門口，於是乎佢就見到個相貌好奇特嘅人啦。嗱，大家可能對朱元璋個樣咧都有所聽聞嘅吓，就好似一把圓月彎刀咁。用今時今日嘅說話嚟講咧，其實就鞋抽面，上邊就突嘅，下邊就突嘅，中間係凹落去嘅。咁啊，其實呢個係幅相嚟，但係的確咧就唔靚仔，醜樣。咁呢個人當然就係我哋嘅朱重八啦。於是郭子興行到朱重八面前，鬆開佢啲繩，就問佢咯：你係咪奸細？嚟做咩嘅？我唔係奸細，我嚟投軍。咩時候啊家下仲有人嚟投軍？你唔使辯駁啦，我一陣間斬咗你。嚟到軍隊入邊之後呢，朱重八好快就表現出佢自己嘅才華，唔單止作戰係勇敢啦，而且好有計謀，處事冷靜，考慮問題比較深遠，仲好講義氣吓。有咩危險嘅事，自己第一個衝上去先。所有呢啲嘅一切，都令到佢有咗一種崇高嘅威信。咁再加埋佢有個兄弟湯和喺度噶嘛，幫下手添。好啦，做咗士兵2個月之後，即刻被提拔為9人長。嗱，呢個咧就係朱重八嘅第一個官職。咁而另外，作為郭子興嘅親兵長咧，朱重八係的確好稱職嘅。佢唔似其他士兵，一去打親仗搶到啲咩翻嚟，自己收埋。喺佢鋪鋪咧，都先去孝敬郭子興。咁如果郭子興唔要獎賞翻俾佢咧，佢就走去分俾旗下啲士兵。咁再加埋佢咧，就有啲文化，分析問題又好準確。所以漸漸，郭子興就將佢當成自己嘅智囊。咁朱重八喺軍中嘅地位亦都逐漸重要起身咯。亦都係喺呢個時候，朱重八做咗件好重要嘅事，佢將佢個名正式改為朱元璋。嗱，朱元璋個璋字咧，其實就係代表一種好尖銳嘅玉器。咁朱元璋起呢個名咧，實質上就係將自己比喻成誅滅元朝嘅利器。呢個名得啊，呢個名勁啊！喺今後20年嘅時間裏邊，元朝聽到呢個名就打冷震。好啦，呢個時候咧，又再講講咧，就係朱元璋嘅兄弟湯和啦。嗱，湯和都算係一個幾奇特嘅人，因為佢喺朱元璋參軍嘅時候咧，其實佢應該係一個千戶嚟，但係唔知點解佢好鬼死尊敬朱元璋噶，所以喺軍營入邊咧，大家經常睇到個現象好奇怪嘅，兩個一齊行嘅時候咧，湯和硬係行喺朱元璋後邊嘅，並且咧佢唔在意人哋點睇佢噶，但係更加奇怪嘅就係朱元璋認為咁咧係理所當然嘅，從來都冇推搪過嘅，所以呢個時候睇翻轉頭咧，我哋要真係好佩服呢個湯和嘅遠見，因為佢一早就睇出朱元璋呢個人非池中物，用今日嘅說話嚟講，識跟老細，識時務啊！咁我相信呢，亦都正因為係呢個優點，令到湯和可以喺後嚟嗰場腥風血雨入邊呢就幸存落嚟嘅。咁而喺呢個時期入邊呢，朱元璋仲有另外一個得着，佢寵埋老婆添啦。嗱，同後嚟佢嗰啲眾多嘅妃嬪相比呢，呢個老婆就可以話係朱元璋成功嘅關鍵因素之一。因為呢個女仔呢係郭子興嘅義女嚟嘅，佢老豆姓馬，係郭子興嘅朋友。不過死鬼咗噶啦，咁臨死前呢，就將呢個女託付俾郭子興。呢個女仔個名呢，我哋唔係好知嘅，但係反正軍隊入邊啲人呢，都叫佢做馬姑娘。咁即係換句話講，朱元璋就做咗元帥個女婿噶咯，而郭子興呢，就多咗個幫手噶啦噃。嗱，呢個時候嘅朱元璋呢，可以話官運亨通吓，已經升任到軍隊嘅主管。呢個位呢，就相當於而家起義軍嘅辦公室主任。佢做得幾好噶，對於嗰啲咧成日貪功加便宜啊、亂咁報賬嗰啲人呢，朱元璋從來都 say no 嘅。咁另外咧，由於佢自己能夠嚴於律己，所以大家亦都冇說話好講。如果就咁俾朱元璋做落去咧，佢分分鐘會成為一個好優秀嘅財務人員，
但係我哋講過啦，天將降大任於斯人噶嘛，點得俾佢咁舒服啊？所以冇幾耐之後，佢就面對一個更加大嘅麻煩。主要問題就係，原來呢個郭子興嘅成分呢，就唔係農民嚟嘅，係地主嚟嘅。咁所以真係諗唔明咩地主走嚟起義啊！咁但係我哋唔理，只不過當時喺亳州嘅統帥咧，除咗郭子興之外咧，原來仲有4個人嘅。另外嗰4個全部都係農民，以呢個孫德崖為首。咁由於大家成分唔同，梗係有深刻嘅矛盾噶啦。冇幾耐之後，矛盾爆發啦。有一日，郭子興喺亳州城入邊咧就逛街，突然間就走班唔知咩人出嚟，就綁咗佢。咁然後綁完之後咧就唔係問攞錢嘅，而係打鑊金嘅，跟住就關咗起身。朱元璋收到風之後就梗係驚啦，但係佢知道咩事噶嘛，即刻走去孫德崖屋企要人。孫德崖開始用扮懵，吓係咩？郭子興唔見咗咩？咁使唔使我即係幫手出去揾下咁啊？呢樣嗰樣吓，演技幾好。但係朱元璋啊知道咩事，完全唔信佢，直接就將參與打人嗰個軍士帶到嚟孫德崖面前，順便同佢講埋嗱，唔好扮嘢啦，我知道而家咧郭子興喺你屋企，並且咧你嗰啲貪污公款啊、亂咁報銷嗰啲爛賬咧就全部喺我呢度，咁你自己看着辦啦。咁卒之啦，孫德崖要放人啦。於是乎，朱元璋就從地窖入邊咧，將呢個俾人打到半死嘅郭子興啊救翻出嚟。咁但係同時呢件事，亦都令到朱元璋意識到，唉，跟住呢班友冇前途嘅。嗱，感覺嘅嘢咧，好多時就係雙向嘅。喺朱元璋咁諗嘅同時咧，郭子興亦都越嚟越討厭朱元璋。原因好簡單，朱元璋叻過佢啊嘛。咁對於郭子興一個咁樣性情暴躁、心胸狹窄嘅統帥嚟講，佢有咩可能容忍到一個可以取代佢地位嘅人放喺身邊？所以終於有一日，佢捉鬼咗朱元璋，然後佢個仔咧就嚟落井下石啦。佢吩咐啲士兵唔好送飯俾朱元璋，餓鬼死朱元璋。咁但係有個衰仔咧，當然亦都有個好女，因為大家唔好唔記得吓，郭子興個女咧朱元璋老婆嚟噶嘛。為咗救朱元璋，為咗送嘢俾朱元璋食，阿馬姑娘將嗰啲煎餅啱煎好嗰啲收埋喺個心口度，送去牢中探朱元璋嗰陣時咧就俾佢食。大家知道咧，煎餅啱煎好好興啊嘛，成日揞喺個心口度吓。你知女人啲幾咁在乎個心口噶啦嘛，所以真係有妻如此，夫復何求咧？咁但係卒之到最後，郭子興咧仲係唔想殺朱元璋嘅，於是放翻佢出嚟。但係朱元璋經歷呢件事之後咧，終於落定決心，決定同呢班人決裂。於是乎，佢向郭子興申請，我要帶兵出征咁啊。郭子興梗係好高興啦，即刻應承。嗱，朱元璋嘅霸業就從呢度開始啦。首先，朱元璋係奉命帶兵攻擊郭子興嘅老家定遠。咁我哋單從呢點嚟睇咧，亦都覺得佢呢個外父咧，確實係存心不良。因為當其時嘅定遠咧有重兵把守嘅，所以估計呢個郭子興嗌朱元璋去打嗰度咧，就希望朱元璋有去冇回啊，打完就俾人打死就算啦，唔好翻嚟啦咁樣。但係朱元璋即係朱元璋吓，就竟然俾佢揾到一個咧元朝軍隊嘅破綻，好快就打低咗定遠。但係由於兵少啊，打得落嚟就守唔住嘅，所以佢又馬上喺元軍嘅援軍到嚟之前咧，又撤翻走，然之後繼續連續攻擊咗懷縣、安鳳、含山、紅縣呢4個地方。哇，4戰4勝，真係銳不可擋。咁啊，其實佢打呢幾個地方咧，最緊要嘅一樣嘢咧，就唔係話佔領嗰個地方，而去到嗰個地方咧，你去嗰度拉壯丁，壯大自己嘅隊伍。然之後朱元璋又去到鍾離，鍾離咧就係而家嘅安徽鳳陽嘅東面。呢度咧其實亦都係朱元璋嘅家鄉嚟，所以喺呢度咧，佢撞到24個嚟到軍隊揾工嘅人。嗱，喺當其時咧，阿朱經理收呢24個人咧，素質係相當之高嘅，其中包括有幫佢算過命嘅周德興啦，仲有堪稱天下第一名將嘅徐達啦。咁未單止呢班人仲有親戚噶嘛，一傳十，十傳百，咩叔叔啊、舅父啊、侄仔啊、外甥啊，冚唪唥都嚟晒。所以好快，朱元璋嘅直屬部隊咧就有700人咁多。所以當朱元璋再次翻到亳州嘅時候咧，佢完全明白晒自己嘅前途所在。於是乎，佢直接向郭子興辭職。
郭子興啊，梗係高興啦，呢個乞人憎啊，呢個人有咁遠走咁遠啦咁樣。咁但係朱元璋喺走之前呢，做咗一件好出人意表嘅事。佢咪有700人直屬部隊嘅，佢從呢700人當中重新再揀起24個人，然後將其他嘅人俾晒郭子興。郭子興啊覺得好意外啊，咁但係有人馬梗係接收噶啦。呢個時候嘅朱元璋企喺亳州嘅城門之前，擰轉身望望自己身後嗰24個人，佢知道行出呢一步好關鍵，要麼就孤軍奮戰，可能俾人打死，要麼就可以從此開創霸業。橫掂占卦算命都話自己造反有理，咁就從呢度開始啦。出發。